大家好，我今次就係介紹呢個嘅咁呢個新系列啦，就係巴士模型系列。咁大多數都會介紹，即係1:120啦，同埋1:110嘅，即係咯，主要都會介紹嗰啲。咁1:76啊之類，即係啲大價少少就唔會講噶啦。係啊，因為有少少牙位同埋都費事擺。好，咁我第一集就係講呢個80M 出版嘅床巴1:120啦，咁就係啦 BD， 咁佢就係行呢個230R 嘅，係啦。咁依家去荃灣啊，咁我呢屆喺荃灣買，即係千色匯嗰間80M 啦。咁我估應該太子啊、旺角都有嘅，係。咁柏欣路係啊，九巴唯一一條入馬灣嘅路線。係啊，咁呢度合咯，床巴嚟230R，搭過床巴知嘅。咁佢下面仲有塊太陽能巴士嗰啲，咁呢個冇嘢噶，咁兩邊一樣嘅啫。咁依家就開箱，哎呀，咁啊呢度開，跟住就嗰啲吞架車出嚟，咁應該唔使講。咁同 Tiny 差唔多，都係佢。好，咁個車就咁樣樣嘅，有兩個倒後鏡咯，咁就230R，咁自己睇下 YY6422車牌咯。好，咁係都有個。佢寫咩咧？綠色醬雙太陽能巴士啊！咁佢係荔枝角嘅，睇唔到。荔枝角車廠，荔廠車。睇下側跟啦，側跟係咁樣嘅。咁仲有啲太陽能板啦。是咁的，咁又喺呢個城市脈搏啦，因為就好似好藝術感嘅，係啊，咁佢後面係少咗位放電池嗰啲嘢，咁後面就咁啦。其實我覺得呢種車就已經好似呢個以前嗰啲巴士，即係後面係彎落去。係啊，即係好似以前英制嗰啲巴士，係啊。咁成架車青 BB 啊，不過我覺得之前紅色係靚啲嘅，即係 B8L 嗰啲轉頭啊。我自己就 OK 咯，即係嗰紅卜卜會鮮豔啲，即係綠色就係少少怪，但我覺得都幾靚。係啊，咁側跟冇咩，呢度有個透明，咁就係啦。咁呢架車用咗98蚊嘅去買，咁都幾靚啊。跟住其實我想講咧，80M 係細過 Tiny 嗰啲，因為呢個80M 係1:120，Tiny 打算1:110。咁好，今次呢架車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